一長假期有香港啲朋友上嚟探我，咁啊肯定要帶佢去祠堂睇下，同埋試下我哋最出名嘅冰滴咖啡啦。嚟到鳳簡玩，肯定要買啲手信啦。生意好唔好啊？還可以啊。嚟鳳簡買手信有一個特色，就係大家都鬥平啊，仲要免費試食，任食唔嬲。如果你由街頭食到街尾，絕對可以食到飽晒啊，仲要1蚊都唔使添，係咪真係好划算呢？講真嗰句，啲水準真係唔差嘅，唔似香港啲藥房咁專劏遊客。呢度出名雞仔餅、杏仁餅、花生糖，同埋呢一間特別釀製嘅酒，隨便試隨便飲，哇！真係相當唔錯啊！我呢兩個香港朋友嚟到鳳簡，覺得樣樣嘢都好新鮮，好似大鄉里出醒咁，而且覺得樣樣嘢都又平又抵，所以乜嘢都買一餐。呢啲朋友真係要推薦多啲嚟鳳簡玩啊！